我想分享翻一個我6、7歲嗰陣時，我而家20幾歲，咁我6、7歲嗰陣時嘅一個夢境，好啊，咁真係發生咗嘅。係，咁我嗰陣時咧細個就住喺麗瑤村，咁使唔使講埋嗰棟樓嘅名㗎？圍村啊？麗瑤村。麗瑤村嚇，是但啦，係我就喺樂怡樓嗰度住嘅，咁嗰啲好舊式嗰啲公屋嚟嘅井田嗰啲咧，咁我記得好深，就係我6、7歲嗰陣時間，我有期咧就成日都發夢嘅，咁就發夢係夢見乜嘢咧？咁就係有個女人，咁佢係着住紅色衫，啲頭髮亂嘅，都幾長，我諗到個後邊個肋骨，後邊嗰嚿骨嗰個位啦，咁就成日喺我屋企嗰4個井字位啊，我喺個後門嗰個後樓梯落啦，咁我係喺嗰度嘅第2間屋嚟嘅，咁佢就喺嗰啲位度咧4個位咁不斷咁係跑，即係類似係跑，我唔知叫飄定係跑啦，咁就喺4個位度周圍咁穿插嘅，咁就有一晚，咁我就見到啦，即係。我唔記得咗係夢到定係見到，總之就係佢企喺我屋企門口，咁我啲貼就我望到佢，佢就同我講，佢話你阿姨會死嘅，佢會跳樓㗎咁樣講，咁跟住咧我好驚，咁我就醒咗之後我就同媽咪講，咁跟住咧我同我媽咪講咗呢個夢啦，咁跟住第2晚再發，又係咁嘅情況夢到啦，咁跟住就我就喺嗰個夢裏面咧，我就走咗屋企樓下嗰條斜路啦，嗰條大路，跟住咧就天咧就飄咗好多啲紙落嚟，咩紙啊？咁就影埋我嘅依個樣啦，跟住就寫住好多啲字，就話係咩事死，幾時死，咁但係醒咗之後我就係記得佢係跳樓死啫，咁但係就唔記得咗係幾時啊啲咁樣，咁跟住之後咧就隔咗3年，咁我阿姨真係跳樓死咗，咁跟住咧就。隔咗3年，但係嗰日唔記得啊，真係好細個，因為真係，跟住我就同我媽講話我阿姨死咗喺加拿大跳樓死咗，咁我就問翻我媽佢係咩事死？佢話佢係應該啲情啊嗰啲咁嘅嘢啦，唔知冇實講過俾我知係點解死啦，總之就跳樓死咗。咁跟住我就問翻，我就同媽咪講翻，我話我以前發過呢啲咁嘅夢，見過個咁嘅女人，咁但係我就問佢話問唔問到究竟即係話打死嗰啲咧，揾嗰啲師傅啦，再問下睇下問唔問到話發生咩事。跟住嗰個師傅就答我哋，佢話呢個係你阿姨單嘅債嚟嘅，嗰個女人係翻嚟揾佢，叫佢還翻條命俾佢。咁而家你阿姨去咗呢一段時間話佢枉死啊，定係我唔記得咗係咩事啦？就係話叫還翻條命俾嗰個女人咯。但係我唔知嗰個女人，因為過咗之後都唔會再喺我個夢境度出現過。但係點解要喺你個夢境咁得意咯？個個唔講，或者個個唔揾揾你。嗱，你話實質係咪夢境真係冇嘅？真係好清晰，我係記得個女人啲五官啦，即係佢對眼咧係我望到咧係好個條線好長嘅。好長嘅，咁個嘴咧好大㗎個嘴，咁佢啲頭髮係好攣，即係嗰啲好密嗰隻攣嘅條裙，我記得係過晒係掂到隻腳添㗎。即係話，如果而家叫你見翻呢一個人，你係肯定會認得係嗰個模樣。見到好深刻，因為呢個阿姨好錫我㗎。發咗呢夢我係好驚㗎，我係同我媽講過，但係我媽嗰陣時唔信我。係啊。哇，咁攞債嘅嘢。信就真係會有呢啲嘢嘅都聽過嘅咁樣啦。但係其實我好想知，我而家咁大個，其實我都想問翻究竟咩事，因為我媽都答唔到我啦。我記得嗰時我媽答我啲嘢，我再問翻佢都唔係好記得啦已經。咁但係就佢爭咩債就冇人知㗎喎，或者佢係上一世唔係而家即係啱啱嗰世啦，係咪？係啊，就真係唔知㗎喎呢啲嘢。個師傅冇提過啊，因為我媽同佢講，即係啲大人有同佢講咯，我仲細，佢冇俾我聽，但係佢後尾話翻俾我知係還翻條命俾人咯。哇，咁啊呢個債真係好大啦，要去到還命嘅，係嘛？我姨死嗰陣時得20幾嘅啫，都係，係5個25嘅，好似係。你發夢嗰段嘅期間咧，其實你同你個阿姨嗰個關係係咪好親密㗎？佢係間唔中會翻嚟香港咯。咁都有台，即係佢係咁多個，我媽咪生咁多個女，佢最細係我咯。咁可能都有啲淵源啊，即係佢俾你呢個信息啊，係啊，即係佢知你同你關係比較好。我同啲大人講，啲大人係唔信我咯，因為我嗰陣時佢喺加拿大嗰邊啦，我係有話叫媽咪同阿姨講聲㗎，但係我唔知我媽有冇講啦，但係最尾發生嘅件事講到係我舅父，因為係我媽生咗9個啦，我阿嫲生咗9個，
咁佢4個先過咗去，另外5個過咗去，喺香港嘅。咁嗰陣時我阿姨跳落嚟嗰陣時咧，其實佢未斷氣嘅嗰一刻，我大舅父落到去救佢，幫佢人工呼吸嘅有，但係最尾都係救唔翻咯。未送入醫院，而係已經係救護車度唔喺度噶啦。不過就算你講啦，佢又點會信你啊？係啊，同埋緣分嘅問題，係啦，我覺得嚇，佢真係要攞嘅，就真係冇人。你話咗俾佢知，都可能係啊，個作用都未必咁大。係嘅，同埋我嗰陣時可能太細，佢哋唔信我講嘢咯。OK，一個咁樣嘅夢境係咪？係啊。但係我唔明點解佢會有啲紙張飄落嚟。因為我好記得我係真係睇到啲紙張，咁你宣傳單張嗰啲咁嘅形式咯，但係喺個天度飄落嚟，我係執咗一張嚟睇咯。係咯。咁可能佢真係想話俾你知個日期嘅喎，不過你唔記得咗咁解啫喎。同埋我自己我對夢境嘅嘢咧，我好意識清醒，即係譬如我有啲咩親人去世咗咧，我喺個夢裏面咧，我係知道佢去世，我係會不斷咁扯住佢喺度喊，跟住佢哋就話我要走啦，拎住行李咁樣噶，好多個都係咁啊，我阿爺同埋我阿姨嗰啲我都係咁。即係之前定之後啊？喺佢去世佢哋去世咗之後，我喺個夢裏面我都係意識到佢哋係唔喺度噶啦，已經。咁正常，係因為佢走咗，你喺夢境你意識到佢走咗係正常啊。但係我啲阿妹嗰啲咧，全部都係話喺個夢裏面，好似平時屋企咁樣食飯，唔多覺話係知道佢已經唔喺度。OK，明係咯，係。其實想講翻之前大食即講赤柱間學校咧。OK， 之前我係請咗個嘉賓上嚟啦。咁佢本身就以前曾經喺赤柱，嗰個好出名嘅名校啦吓。OK，係啦，咁讀過書，亦都係寄宿咁樣啦。咁你都係學生嚟嘅。好耐之前咧。OK， 20年前咧。OK， 好，點樣？咁其實佢講嗰個教堂咧，不過我想講翻先，就其實呢間學校係1928年應該係搬入赤柱嘅，之前喺西營盤嘅。係啊，睇翻，咁都有80幾年有啲樓起咗。係啊，咁其實佢講嗰個教堂嗰個 chapel 咧，佢話有個欄杆望落嗰度咧，佢話係斷頭台嚟嘅。咁就好似聽聞都係，但係就唔係真係咁恐怖咯。因為佢係一個懸崖咁，係一支石柱咁喺度，跟住下邊咧係用水泥封住咗有個木箱咯。有個木箱喺度嘅，係用水泥封住咗嘅，但係俾人劈爛咗嘅。因為我都踢過。OK， 你有份。因為嗰度係唔俾佢哋話唔俾人行過去咧，因為嗰個係望到佢話荒廢咗嘅女生宿舍噶，係望到個廁所噶。係啊。好，咁你有啲乜嘢經歷咧？另外佢話有條路咧，嗰條路我未聽過傳聞，但係佢有一條路係落赤柱村嘅。我就聽過係好耐之前有個校工就行極都行唔到落去，就好逼人，好逼人。行咗半個鐘頭，行到周身汗，翻轉頭。咁收尾好似係請咗啲唔知師傅定咩嘅，好似喺個牆度咧，我都見過係有少少水泥封住塊玻璃，寫咗一個全字喺度嘅。咩全啊？邊個全啊？邊個全字？一個人字，一個王字嗰個咯。係啊。咁係類似係唔知係我哋做咩嘅，就專登去搞嘅，係啊。即係你覺得好似有啲做咗啲法事咁樣喺度，係嘛？係啊，做咗啲嘢嘅應該係。係啊。咁其實最恐怖係個圖書館咯，但係而家已經係改建晒噶啦。咁你有冇聽過又話啲日軍操兵嗰啲咁嘅聲音啊，或者見到咁嘅景象啊？有冇呢啲？係啊。我半夜成日俾人罰企都唔見有嘅，係嘛？即係冇乜呢啲咁樣嘅傳說。但係圖書館就話係我嚟吊頸嗰啲人，係真係好恐怖圖書館。點解有兩條螺旋樓梯，行上2樓，但係2樓係得個框嘅啫，好似泳池咁望到下邊嘅得個框嘅。咁有啲係唔知係2幾3幾年嗰啲相喺度咧，嗰度就真係最恐怖咯。咁係咩個景象嚟㗎？啲相係嗰啲清裝相啊、鬼佬相啊嗰啲咯。咁嗰啲係咩嚟㗎？全部都係學校嗰啲，係以前學校啲好
學生啊，啲校長嗰啲啊，係嗰啲啊真係好恐怖。哇！嗰啲相係恐怖㗎，從來都驚㗎，係咪？即係你諗下，係㗎。如果有興趣可以上翻呢間學校個網咯，嗰啲相全部都有喺度㗎。係咩？仲擺咗喺度嘅？黑白嘅全部都。即係當係一個紀念咁樣啦，係嘛？係啊。哦，咁你就另外佢話如果話咩4年死一次人咧，我都聽過。我入去之前都聽過2單。咁啊，到我讀到就嚟畢業嗰時，都有一單係啲學生玩個牆咧。嗰啲牆係10尺高度嘅，但唔到天花嘅，成行啲牆，終於有一幅冧咗落嚟。係夾到個學生個係流晒血，係變咗形，係當場夾死咗嘅。咁呢個就一啲意外啦，係嘛？唔係佢哋成日玩啊，拱啲牆啊，係都喐嘅，好鬆嘅。OK， 咁所以即係間學校裏邊，唔多唔少都有啲咁嘅傳說啊，亦都就真係有學生係死過，咁所以就一路講落去吓，就似乎係講唔完噶啦，有啲咁嘅情況發生係嘛？係啊，咁其實我就未試過咯，我淨係試過一次搭的士就都幾，我10點幾喺九龍翻過嚟，係，跟住經過大潭嘅浪咩苑，跟住個司機好怪咁樣慢駛咗埋個入口度，冇上人，係，咁點啊？但係轉頭駛翻出去啦，駛出去嗰時咧，佢個樣係好似瞌眼瞓咁，但係個頭開始中下，跟住隻手咧就兩邊戳揸住個軚，咁啊去到我屋企啊，大約係2分鐘車度咯，即係佢自然有啲好似人哋上咗身嗰啲咁。係咁錯，但係我唔知喝佢好，定嗌佢好，定係拍佢好，定係落車好咯。咁點啊？其實係咯，其實咪等佢慢慢揸咯。但係佢係咁錯個軚嘅佢。係咪飲醉酒咋？係啊，或者佢係眼瞓啲啊？咁關咩事咧？我已經坐咗4個字都冇呢啲事喎。佢無端端駛埋咗入口度，開始就有呢啲事發生。即係你覺得佢可能係經過咗一個地方。撞到一啲嘢係咪啊？你意思係咁樣係咪？係咯，應該就係撞到啲嘢咯。我明啦，即係行過咗某一個彎位或者咁樣，之前好清晰嘅，即係突然間好似係失咗理性咁樣，係做咗一啲咁奇怪嘅嘢。中下，錯下，明白。跟住都落咗車都冇理佢啦。個係我小學。5、6年級嗰陣時，我有個同學突然之間同我講嘅，咁佢就係住喺將軍澳景林村，咁佢嗰棟樓就係面向一個大球場嗰一棟啦，咁佢就係住20幾樓嘅，好似係23樓啦，跟住佢就同我講話，好驚啊，慢慢辛苦啦，慢慢嚟。佢真係講得好恐怖嗰陣時，佢就講一講佢屋企間隔，咁就係佢嗰一間房，佢嗰間睡房啦，咁就係道門係對正個廁所門嘅，跟住佢嗰張床係，即係佢一擰過去道門嗰度係直接見到個廁所咧，咁佢個飯廳嗰度就有一張茶几啦，咁前面就係有一張梳化，後面就係啲窗咁樣啦。咁茶几隔籬就係有部電視嘅。咁廁所隔籬亦都有一間房，就係佢阿爸阿媽瞓嘅。咁佢就話有一次呢，咁就係佢係小學3年級定2年級嗰陣時啦。咁就係話有一次夜晚，咁就話佢哋成家人照常食下飯。咁就睇電視啦，11點幾嗰陣時，係突然之間成間屋停咗電，淨係佢哋啫。佢因為係成層都係咁，咁佢哋就後尾就望下隔離屋嗰啲，即係其他樓嗰啲啦。咁淨係得佢哋屋企咁，咁佢呢個係跳飛士嗰啲嘢啦，跟住佢係佢阿爸去 check 就乜嘢事都冇，跟住係趴嚟趴去都趴唔着，跟住係呢個。即係好似睇戲咁樣咯，咁就話突然之間係真係有陣風吹過，
咁嗰陣時佢同我講係夏天嚟嘅，即係唔係好熱，所以佢哋冇開冷氣啦。咁就話係聽到啲窗，就算你放咗支嘢落嚟整實佢咧，都會有啲喐噶嘛。如果有大風吹，咁就話佢真係喐咯嗰啲窗。咁就話嗰陣時佢屋企就係得3個人，佢阿爸阿媽同埋佢啦。咁佢哋一齊就坐即係佢哋企喺個廳嗰度，咁就諗緊唔知咩事。咁佢阿爸就拎住個電筒咁樣就開住咗啦。咁就話有陣風吹嗰陣時，突然之間係聽到個梳化後面咪有排窗嘅，係嗰度突然之間係啲窗搖得好勁，跟住佢哋係照常你望過去就話見到有個女人企咗喺出面。咁嗰陣時佢細細個唔知咩事啦，即係凌空企咗喺出邊啊？係啊，佢同我講，佢形容翻俾我聽就係話白色袍好長。啲頭髮係好長好長，遮住咗塊面，跟住就話咧，好驚！哇，你真係好驚喎！係啊，好，我哋有時間，等你深呼吸多一口先。唔係啊，佢上次帶我去佢樓下嗰度望翻上去，真係好恐怖。係點啊？唔係望上去咧，係而家間屋我唔知有冇人住，但我去嗰一排係冇人住咯。跟住就話講翻個女人啦，就話係真係有血流出嚟咯。喺邊度流出嚟啊？五官啊？即係佢唔知，佢因為啲頭髮遮住，就話喺被遮到去冇理由咁長噶嘛，即係遮到個頭嗰度咧有啲血滴出嚟咯。即係佢爬咁啊？係滴出嚟咯。跟住佢就話嗰陣時佢喺度諗話我咁高冇理由會係踩嗰啲琴路上嚟啦。跟住咁佢哋就驚，跟住佢阿爸阿媽就拉佢匿喺個飯台嗰個底下面，咁就震啦。跟住佢屋企人見唔見到啊？先，淨係佢見到啊？全家人見到啊？係啊，所以先至佢阿爸阿媽拉佢落飯台咯。唔見，跟住就好驚，唔知點樣，跟住佢哋攬住一齊啦。跟住我同學就嗰陣時細個就唔知咩嚟嘅，咁就喺度望住佢，跟住就話我個人係一路企喺出面唔肯走咯。跟住話過咗一段時間，唔知3-4分鐘啦，突然之間成間屋係突然之間光猛晒，又翻晒電，跟住咧就好似乜嘢事都冇發生過咁。跟住咁佢就好驚好驚，咁佢嗰晚就去咗佢阿爸阿媽間房度瞓，跟住就後尾第二日咁佢哋成家以為冇事，咁佢阿媽都有去還神嗰啲拜神嗰啲嘢啦，跟住就話後尾咁佢就自己翻自己房瞓，咁佢以為真係冇事，跟住點解即係又係嗰段時間，咁佢後尾就唔敢咁夜瞓啊嘛成家，跟住就好早瞓，咁佢譬如話佢間房係對住廁所嘅，就話嗰陣時亦都係同樣係好大風，係突然之間好大風，咁佢落咗啲窗簾係吹起晒咯，又係咁啊？係啊，跟住佢話係見到嗰個人又係喺佢房即係房度埲窗出面咯，又係咁樣，跟住佢好驚，跟住佢嗌咗出嚟，跟住就話佢衝咗去佢阿爸阿媽間房咯，跟住就話後尾佢阿媽真係唔掂，真係去揾人咯，但係揾咗好似話揾咗幾個啲法師上嚟睇，跟住就話唔知發生咩事，唔知發生咩事啊，即係揾唔到原因。係佢哋話間屋冇嘢咯，即係出邊嘅。係啊，佢係咁樣話間屋冇嘢咯。咁之後點啊？佢哋仲有冇敢住定點？後尾係我同我講翻話，後尾嗰幾日都係發生呢啲事咯。即係都係嗰一段時間係嗰個人都係喺窗出面咯。跟住就話後尾佢哋真係好驚，跟住真係搬咗去隔離樓咯，即刻搬咯。跟住就話後尾我同學就同我講翻就話佢阿媽就問過佢啲親戚發生咩事，就話嗰棟樓有人跳過樓咯，就話係一個女仔跳落去咯，就話唔知係咪嗰個女仔嚟咯。係幾時嘅事啊？如果跳樓同佢見到懷疑係佢嘅時間，知唔知啊？唔知，好似係個零月之前噶，總之係都算近咯。有冇係喺邊一層樓啊？知唔知邊層樓？好似20幾樓。即係高過佢哋嘅，應該係。高過佢哋嘅。係啊。哇，咁嚴重。係跟住全家撞鬼喎。跟住
跟住佢就話後尾就問翻佢阿爸阿媽，跟住佢阿爸阿媽一味否認話冇事發生咯。但係嗰陣時係佢問嗰陣時見到佢阿爸阿媽嗰個神情都好驚，應該係唔想我同學諗翻起咯。咁當然係你。咁如果佢哋呢件事發生咗幾耐嘅？都好耐啦。都好耐啦。嗰陣時小學同我講4-5年前啦都。哦，咁又唔係好耐啫喎，少咗4年前又唔好耐，即係你而家係中學生、初中生咁樣啦，係嘛？中4升中5。哦 ，OK，係。哇，喂，你講一次嗰個大廈叫咩名話？我唔知叫咩名，總之咩村啊？係景林村。景林係邊度㗎？將軍澳景林村係咪？係啊，對嗰棟大廈係對住個大球場㗎。哦，好啊。係咯，我再問翻我同學咯，同埋另一個就係有關我上次未講咗個碟仙嘅事嘅，跟住另一件事就係我上次唔夠時間講啦，就係我間學校發生嘅。咩事？就話我上年咁我哋成班傾偈啦，咁同 Miss 因為冇嘢做嘛，咁就傾開鬼怪嗰啲事，跟住有個 Miss 就做得耐嘅，咁就同我哋講話我哋之前學校有2個女仔玩碟仙試過有事喎，咁樣，跟住就嗌我哋唔好玩，跟住我哋話咩事，跟住佢就話嗰2個女仔係玩碟仙，咁佢哋係唔知嘅嗰陣時，就匿埋玩啦，跟住玩完之後係突然之間有一次過幾日之後喊住揾個 Miss，即係我哋個 Miss 係佢哋班主任，咁就話Miss 我好驚，唔知點算啦，2個都係咁講。咁我哋個 Miss 就問發生咩事，跟住佢就話玩完之後夜晚發夢，跟住2個係發埋同一個夢，就話發夢係有個男人揸住部電單車，跟住就即係向住你哋衝埋嚟，咁就講咗係我哋學校隔離有個公園，跟住就嗌佢哋去嗰度有一張長凳後面有個電單車牌，嗌佢哋去嗰度睇咯。跟住就話我哋 Miss 就因為基督教，咁就嗌佢哋祈禱啦，試下有冇用嗰啲啦。跟住就話後尾都唔得。即係不停喺度發生發呢個夢，即係不停要去嗰度揾個車牌係嘛？意思係咁樣。係啊，同埋越嚟越核突咯。係話嗰個夢即係慢慢係見到一個男人七孔流血啊，即係慢慢係咁樣咯。哇！咁點啊佢哋？跟住就話後尾我哋個 Miss 就話好咁既然你哋即係冇理由2個同時發埋同一個夢噶嘛，咁就話真係去揾。跟住真係去我哋學校隔離有個公園，咁就話有令我揾到個 Miss，咁就4個人去啦。跟住我哋個 Miss 嗰陣時又係夏天，就話描述翻就話佢哋入到去公園咧，就真係有啲涼風吹過嚟，係寒嗰種咧。跟住佢哋係好驚，4個人係好驚。跟住去到即係發夢嗰陣講埋邊一張長凳後面咧，跟住就話真係揾到幾個 number 咯。幾個 number 定車牌先？係咯，佢冇講啦，係話前面有個英文字，跟住後面有幾個數字咁樣咯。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要揾車牌，咁一係04有車牌嘅啫。如果唔係，咁嗰啲字喺邊度嚟？係一張紙定係點樣嚟啊？咪係寫落去㗎，寫落去張凳度㗎。我寫落去張凳，就唔係真係個車牌。唔係，佢係話係車牌嗰啲嚟咯。即係佢可能係話車牌號碼。但係就唔係真係一個車牌咁樣啦，係咪？係啊。咁點啊？話俾佢知個車牌 number 其實咩意思？係咯。唔知，完全唔知。跟住我哋個 Miss 嗰陣係勁驚，即係寒一寒。跟住係完全唔知咩事。跟住佢嗌咗嗰2個女仔，跟住即刻翻學校。跟住揾咗另一個老師嚟傾咯。咁傾完之後咧？跟住就話傾點算好啦。係咯。你哋係好驚係嘛？係啊。係，結果咧？係啊。跟住就話後尾係即係都試過祈禱嗰啲嘢咯。跟住就話好似係祈完禱之後就好似冇乜嘢，但後尾都要裝翻香咯喺嗰邊咯。跟住就話後尾就就話再冇發嗰個夢咯。咁佢哋喺嗰度玩碟仙係咪就係嗰個位玩㗎？唔知道。就話嗰陣時係聽翻個 Miss 講就話唔止佢哋2個玩咯，
仲有好似仲有3個定係2個人都有玩，但係發到呢個夢淨係得嗰2個女仔發到咯。就話後尾就係佢哋係好似裝咗3支香喺嗰張凳嗰個位置，係咯，凳腳位嗰度裝翻啲香咁樣咯。哦，咁但係呢個人係點死嘅咧？知唔知係咪同呢個車牌有關係定係點樣嘅咧？唔知道喎，就話發夢嗰陣見到有個男人揸住架電單車衝去佢哋嗰度，同佢講呢番說話咁樣咯。係咯，會唔會佢可能係意外而去咗，或者有啲嘢未做完，或者有啲咩？但係佢好似又冇叫佢哋做啲咩咁，即係叫佢睇個車牌啫。咁睇咗之後又好似冇嘢咁。唔知啊。係咯。係咯，就係咁樣咯。有冇接觸噶？同呢2個同學而家仲？冇啊，好似話走咗啦，畢咗業噶啦。哦，即係轉述翻係一個老師嘅口中轉述翻呢件事啫。我哋個 Miss 嗰陣係同佢嗰2個女仔去揾車牌嗰個係咯。喂，佢唔會喺度列咗個故事，令到你哋唔去敢玩碟仙係嘛？你覺得呢件事嘅真確性有幾大咧？應該係真。唔係，我反而覺得可能中間仲有啲嘢，不過冇講埋出嚟嘅。冇理由，因為我覺得成日冇理由走咗佢睇咗個 number 之後就冇嘢。我都覺得係，即係如果呢件事係真嘅說話，就應該仲有啲嘢未發生。或者發生咗啲隱藏咗啲嘢，唔講出嚟，費事嚇親啲同學啦。但我又覺得究竟係咪一件真嘅事咧？係啦，2樣版本啦。即係如果老師講，喂，我可能叫你哋唔好玩呢啲嘢，係啦，咁我就俾一個咁樣嘅驚嚇故事，大家都可以噶嘛。其實我唔知道係咪咁樣啊。咁不過 anyway 點都好，無論真係假都好，呢啲嘢你實在知得太多噶啦，唔好再掂呢啲碟仙啊、乜仙嘅嘢啦，係咪？同埋咧，之前呢個我唔係好知道詳情，但我都想講一講。講少少。就話之前我哥有個同事就好似喺美麗華大廈定嗰一頭租咗間屋，就話我唔知嗰間屋係叫唔知邊棟樓啦，咁就聽翻佢講就話嗰間係凶宅嚟嘅，就話唔知死過唔記得咗個單嘢係死過幾多個人啦，咁就話佢同事唔知道，咁就知就話平嗰間屋，就話入到去咁佢哋一個咁佢哋新婚夫婦咁樣啦，跟住入到去就話嗰一晚係聽到啲煲煲罉罉，即係所有利器跌晒落地下。即係夜晚12點搭成一跌晒落地下，咁佢哋好驚，跟住係即係成間屋淨得佢哋2個，冇其他人，同埋啲嘢咁重，點樣跌落地下咧？咁就話後尾佢哋第2日即刻去揾個包租公問咩事，就話係有過兇案發生，就話前嗰幾家人已經係咁，咁佢哋就好驚，就話點解你唔同我講？跟住佢話講咗，仲有人租咩咁樣啦？跟住就話咁佢哋即刻唔租，即刻去搬去第2個地方啦。咁佢就同個包租公傾過呢件事，咁嗰個包租公就話其實你哋都算勁啦，你哋住到一日咁樣啦。1日哇，點啊一日都住唔到，我即係有啲人住啊，有啲人半個鐘唔係嘛？唔係，跟住就話咧之前試過有啲巴基斯坦嘅屋企人，即係成家家庭咁樣入到去住咗1個禮拜。咁佢就話嗰一家人係住咗最長，就話咁呢啲巴基斯坦人咪唔係好驚噶嘛？或者佢推唔正啦，係嘛？即係個民族嗰個派頻率唔一樣咁樣啦。佢哋大膽啲就話咧，唔係，但係佢哋係走得最快嗰家人咯。就話佢哋入咗去，又係發生呢啲事，咁佢哋就冇所謂啦，因為平啊嘛。咁佢哋照住啦。咁就話後尾。佢哋頂唔順，咁佢哋真係要去睇發生咩事啦。咁就話佢哋真係候住，咁就喺個廚房門口候住睇下咩事，睇下係咪老鼠嗰啲嘢。咁佢哋嗰陣時係咁諗，跟住就話真係見到啲嘢凌空拎起咗，跟住掉落地下咯。咁勁！係，跟住佢哋係漏夜執包袱走咯，佢哋係。美麗華附近啊？我再問翻個真實地址，我唔係好知咯。係咪究竟係咩事發生？係啊，即間兇案係點樣兇法？好嘛？其實我都有幾單嘅經歷嘅，不過有一單就最得意嘅咧，就係咧我就嗰陣時住秀茂坪嘅，咁某個屋苑啦，即係個居屋苑嚟嘅。咁即係咁秀茂坪咧嗰個屋苑咧，即係都幾大嘅，佢有2期嘅。
咁我住第二期嘅，第一期就對住近住聯合醫院嘅，咁我就住第二期嘅，就近住金茂坪戲院嗰度嘅。咁咧，去秀茂坪嗰個屋苑對面咧，即係再個斜坡咧，嗰度有斜坡咧就做咗啲工程，咁啊就有一條行人路咧，即係嗰啲叫做俾你散步嘅嗰啲走廊啊。咁咧有一晚咧，我就同我先生同埋我個小朋友就食完飯咧，晚黑嚟嘅，大概8點零鐘。咁我哋食完飯就過對面嗰條走廊咧，就諗住行下散下步，吹下風啦。咁嗰陣時我小朋友就大概係歲半到啦，咁上下啦。咁我哋就去嗰度行，咁我就同我先生喺度傾偈。咁我就冇理我小朋友，我小朋友喺隔離嘅啫。但係我就見到佢咧就踎低。即係佢踎低喺度，即係成個面咧就對住個斜坡嘅，個斜坡係種晒啲嗰啲草嘅，因為如果住秀茂坪嗰啲人應該知道嗰個斜坡係點樣整嘅，咁咧即係咁我同佢我即係我哋冇理我個仔啦，我個仔就自己踎咗喺度，咁我同我先生傾偈，咁到即係大概係半個鐘到啦，咁我哋就傾完咁諗住翻屋企啦，因為我哋就住喺斜坡對面啫嘛，咁我就同我個仔講話啲仔就走啦咁樣，跟住我個仔咧就起身喎，我就望住佢話啲仔走啦，跟住佢起身就同個斜坡啊，即係同個草坯嗰度咧揮手拜拜咁啊，係啊，佢幾多歲先當時？係啊。佢當時幾多歲到啊？佢嗰陣時肯定係歲半，我肯定係歲半，但係咧就唔知 O 唔 over 歲半咁上下啦。佢差唔多呢個年紀啦，咁係啦，差唔多咁嘅年紀啦。咁佢都好奇怪咯，我真係突然之間我好奇怪，但係咧，即係我覺得點解咧？因為佢歲幾啲人話細路仔如果好似話3歲以下就容易即係接觸到嗰啲嘢，比較容易啦，係比較容易啦。咁佢嗰陣時歲半到啦，係啦，因為佢又嗰陣時佢又未有好識得講嘢。咁但係咧，即係但係我見佢咧一起身嗰下咧，就同我斜坡拜拜，真係揮手拜拜啊！咁覺得呢樣好奇怪。跟住後底咧，佢就發燒，過咗幾日到啦，佢發燒，咁發燒咗幾日，咁又唔係好退，咁我同佢去鄧氏堅睇，咁跟住我又要翻工，我又照顧唔到佢，變咗我就將佢咧就帶咗過我媽度啦。咁我阿媽就喺我阿媽嗰度住咗一排咁啊。咁佢燒完之後冇幾耐咧，又過多幾日啦。佢就行下路咧，就腳唔知點樣行啊，就腳勾腳定唔知點，跟住成個人咧就撲落地下，個頭咧就冚咗落人哋廁所下低嗰個門檻咧，用雲石整住嘅咧。咁佢就啱啱個頭就冚咗落個雲石嗰個門檻個邊度啊，就爆開咗啊！咁我今晚嗰日放工翻去，我就見到即係聽到喺門口已經聽到佢喊得好犀利，咁我入到去就見到佢頭咧嗰個皮已經裂開咗，咁爆開咗，咁啊即刻同佢搭的士抱入去鄧氏堅睇急症。咁我就唔知覺得佢發燒同埋冚親頭呢兩單嘢同佢之前喺斜坡度嗰個行為即係有冇關聯，我就唔係好清楚。但當時因為歲幾，你又問翻佢係咪見到哥哥佢識唔識答啊，或者姐姐佢識唔識答啦嚇，就真係。不過有一樣嘢咧，佢唔係好識講嘢，佢成2歲到先開始講嘢啊。但係佢嗰個階段多唔多同人哋揮手拜拜嘅先？有冇一個習慣嘅先？佢識呢啲嘢，因為我阿媽嚟我屋企嗰陣時走去我話同婆婆拜拜啦，咁佢都識，即係歲幾嘅細路仔呢啲咁嘅溝通，我都咪佢都識㗎，佢有 sense 嘅。不過只不過意思係話佢係唔識得講嘢啫，因為男仔可能遲發育，有啲女仔又可能歲幾已經識講嘢，咁男仔。佢就唔係咁識得，即係冇咁快識講嘢咯，成2歲先識講嘢咯。有個網友咧喺 chat room 就話：有啲細路仔咧，即係可能有一段時間佢都會同啲死物咧，你當佢好似同佢有溝通，佢都會同我講拜拜咁樣，做啲咁嘅動作係正常㗎。我又唔知係唔係啊，我又冇見過有啲細路仔咁，我又唔知。佢多唔多嗰個階段多唔多同第二啲嘢講拜拜先啊？即係譬如用啲玩具啊，諸如此類。你試過？未試過，不過佢翻屋企咧，有時譬如後底即係佢發燒之後，我就俾咗佢去我阿媽嗰度住，咁我禮拜6日先抱佢翻嚟。咁佢有時翻嚟屋企咧，佢都會攞住塊毛巾咧喺度抹牆啊，即係玩啊，咁自己一個咯，咁喺度即係攞住塊毛巾喺度當喺度清潔抹牆咁。咁但係嗰件即係斜坡嗰件事，我就不得而知啦，係啦。我就唔知係咩，究竟係真係嗰啲嘢啊，定係點，定係意思嚇？好似你頭先講，話細路仔又好容易咧同人，即係其實對住啲死物都會做啲即係其他動作，咁我就唔係好清楚。不過咧有一件事咧，我就100%肯定嘅，又係喺我屋企發，又係嗰陣時，因為我而家唔喺秀茂坪住啦，我搬嚟咗已經成10年㗎啦。咁我又係喺秀茂坪發生嘅。咁有一次咧就係咧。
我先生去放工翻嚟，咁咧我嗰陣時住嗰度咧就係新起嘅嗰啲居屋嚟嘅，新起嘅。咁我跟住有一日我先生放工翻嚟晚黑嚟嘅，咁我就喺房裏邊，佢就入房換衫，咁我咧就坐喺張床度就我就對住個窗嘅，咁佢就背住個窗，因為佢同我傾緊偈，佢面對我，咁佢背住個窗，我就對住個窗。咁我同佢傾下偈咧，我就我係100%肯定有集白煙咧，好快嘅，大概係1-2秒度啦，喺窗出邊咧係飄，即係好快咁飄上啊！係好快嘅，因為呢件事係100%肯定嘅。咁咧就係呢件即係第二件經歷啦。咁啊第三件經歷咧又係喺秀茂坪嘅喎。咁啊有一晚又係我哋未瞓覺，大概係12點，我記得係12點零鐘，因為我熄晒啲燈啊，鎖晒啲門啊，咁我先入房嘅。咁我就嗰陣時望一望個鐘，係大概12點零鐘到。咁我就同我先生咧就喺房裏邊，但未瞓嘅，我就開住燈嘅。咁突然之間咧聽到咧門咧嗰個門鉸，即係你開門咧門鉸，你一開跟住放手鬆佢彈翻轉頭嗰下聲啊，一個門啊門鉸嗰個聲係好清脆好大聲嘅喺我哋門鉸。咁我又望我先生一眼，我先生望我一眼，咁我又望我哋即係大家互相對望一眼就話：咦，做乜鬼嘢咧？唔通有人咩嘢想打劫想開入嚟咁爆格咁？跟住我又出去睇下啦。但係咧我鎖咗我粒的又撳咗嘅，但係佢都冇彈翻上嚟喎，粒的冇彈翻上嚟。亦都即係啲鎖啊嗰啲成都冇開過咯。咁我哋覺得即係有啲奇怪咯。就跟住就係咁即係咁嘅一件事。另外一件事就係話嗰陣時我阿姨咧有嚟有嚟我屋企住過嘅。咁佢嗰陣時就嚟幫我湊我小朋友咁啊嚟我屋企住嘅。初我仔出世嗰陣時，咁我阿姨都話咧成日聽到啲即係嗰啲夾啊跌落地下嗰啲聲啊。咩夾？其實我都聽過幾次嘅衣夾啊衣夾跌落地下嗒一聲咁噶嘛。咁即係因為點解咧？點解我阿姨會咁講咧？係有一日我同我阿姨傾開偈，我話點解成日都好似啲衣夾跌落地下啲聲，即係日頭有時都會有嘅，有啲聲㗎。我點解成日都會有呢啲聲衣夾跌落地下聲？佢話係啊，佢都聽到啊，佢都聽到。佢話佢都嚇到佢死啊咁。我話冇嘢嘅，冇嘢。跟住後尾咧有一次我同我朋友傾電話喎。我即係講開呢啲嘢咧，我朋友話你屋企牆有咩色㗎？我屋企冇牆冇油色，鋪牆紙就係粉紅色嘅。哎呀，屋企啲牆千祈唔好鋪粉紅色牆紙，唔好油粉紅色嘅油咁樣啊，好嘢嘅喎啲人話。係咩？天師傅係咪？唔一定係咯，唔一定啊嘛。唔一定呢樣嘢。佢話啫，我就唔，因為我啊未聽過，我唔相信，因為我係佢講我先聽過啫。但佢就咁講，但係我覺得咧秀茂坪咧。都幾奇怪啦，係。其實係嘅，聽過好多噶啦，因為秀茂坪大家都知有發生過冧山泥啦。喺秀茂坪山上亦都有好多一啲唔同嘅廟宇啊。咁即係你知有廟多地方咧，亦都會聚噶啦。其實都會係啦，呢個同埋咧，同埋係咪佢以前係墳場關係咧？佢話好似話墳場嚟啫嘛，成個山都係後尾挖出嚟起屋啫嘛，係咪啊？即係會唔會係咁嘅關係咧？即係有啲咁嘅關係。咁講，不過就好多都係話秀茂坪村係好多古靈精怪嘢噶啦。咁有啲網友譬如我見到阿 BBG 咧都話啦，我嗰次都去睇過啊，就話金茂坪啦戲院啊講緊嚇，到而家未拆噶嘛，係咪？係啊，就唔知點解嘅喎，你諗下係咪啊？即係個地方。我聽個 friend 仲搞笑啊！個 friend 以前講過啊，佢話佢住喺係秀茂坪嗰個附近嘅。佢話我唔知係咪金茂坪定係秀茂坪定係嗰個附近啊？咁咧佢好耐之前佢同我講㗎。咁佢話咧喺金茂坪戲院嗰度咧，因為金茂坪好似話都幾猛。係有人咁講啦，有好猛嘅。佢話咧試過咧部 lift 啊，淨係停喺某一層嘅喎，跟住開門嘅喎。係咪啊？即係嗰部 lift 唔知係即係總之係停喺某一層咧，佢講過某一層，但係成日都係停喺某一層，跟住就自動開門㗎啦，跟住就係冇人入嘅喎，又冇人出咁嘅喎，即係好怪咯。咁即係我覺得秀茂坪，但係我有啲 friend 佢阿媽都住喺秀茂坪，即係我哋個屋苑啊。咁佢哋都住得冇乜嘢，不過咧有一次我好似揾個風水佬睇咧，就話間屋唔係咁好啊，又叫咩改陣啊，即係改下啲風水啊，擺下啲咩咁樣嘅嘢咯。佢話秀茂坪都唔係咁好咯。同埋曉光閣啦，有啲人又話猛嘅，我見到啲朋友所講啦咁樣。曉光閣好似喺金茂坪戲院隔離啫嘛，係我都去過。係咯，咪就係嗰度，應該係啊，應該係嗰度咯。又話好多跳樓㗎，又話係咪啊？嚇！又話好多跳樓㗎嘛，係咪啊？曾經好多住樓。唔係跳樓啊！有冇聽過？我都見到啊！
唔係話好多跳樓喺嗰度發生過，係咪啊？我冇聽過，我住秀茂坪2年，我冇聽過，我冇聽過。但係即係我就點解我會搬咧？因為我就最主要都唔係因為嗰啲古靈精怪嘢，因為我覺得麻煩啦，成日要轉車，我即係唔慣住嗰啲咁高，同埋好潮濕啊，潮濕得好犀利啊！我想講快少少啦，我講因果呢樣嘢，唔知大家信唔信咯？咁就係講緊話我爸爸咧到好多年前咧就喺香港南區一間醫院專科醫院嗰度咧留醫嘅。咁咧個醫生話佢唔得噶啦，你接佢翻出去啦，有得俾佢食就食，有得俾佢玩就玩啦咁樣。咁我就曾經許下一個諾言，自己減壽10年，希望我爸爸長命啲。咁啊啱啱好就係10年。咁然之後咧，咁我爸爸就過身咯。跟住到我咧入翻呢間醫院。係。咁咧就好實在嘅，撞到啲嘢係好實在嘅，係唔知你信唔信咯？咁就係嗱，譬如有一次咁樣夜晚有個清潔嘅女工嗰啲阿姐，夜晚係唔會入病房噶嘛，我哋住4個人嘅病房噶，夜晚唔會入病房噶。咁咧佢着晒啲保護衣啊嗰啲成日咁入嚟病房。我話醒咗，我望到佢，佢望到我，咁佢同我講嘢，唔係你瞓覺啦，你冇事嘅咁樣。係咁跟住咧就四圍走去揾人咯咁樣。咁咧第二朝一早起身咧，我即係啲阿姐嚟執床單啊，叫你起身啊咁樣。咁我行出邊走廊嗰度咧，就撞口撞面咧，撞到一個過身嘅病人咯。個鐵箱載住咁樣搭 lift 咯。鐵箱載住？佢通常過身嗰啲咧，個鐵箱載住推走啊嘛。係啦，就咁樣就撞口撞面撞到嘅。咁就嗰晚就見到阿姐話唔係你啊，你繼續瞓啦，唔關你事啊咁樣。就係咁樣。另外第二次咧就係話抽血嘅。咁咧就唔係你意思係咪即係話你係見到嗰個係真係俾佢哋拉走咗？唔係咩啊？就係直頭係已經係過咗身㗎啦。第二朝早就係個鐵箱載住咁樣車走佢落去殮房咁樣咯。OK， 咁即係你懷疑係真係有人嚟掹走咗佢係咪？帶走咗佢意思係咪咁啊？係啦，係啦，即係話唔係你啊嘛，叫你唔好咁多事啊嘛。即係唔關你事，你繼續瞓覺，時候同你講好清楚嘅。咁結果係真係就掹走咗另一個人咯，係啦，關嗰個就係嗰個，係啦，咁另外第二次咧就係第二日嚟嘅，咁啊抽血，朝早都要抽血㗎啦，就交更之前，我諗係應該係5、6點嗰段時間啦，係未瞓醒嘅，咁個姑娘就拍醒你同你抽血，咁佢真係同你抽血嘅，痛嘅，你醒你知嘅，咁好啦，咁過咗一陣間，即係之後嚟執房啦，咁樣又換床單啦，咁樣個姑娘又走嚟抽血，跟住我啊同佢講話抽咗嘅咯，佢話唔係啊，我冇記錄你抽過啊，咁我話俾佢再抽啦，我好奇怪啦咁樣，就係咁樣咯。哇，咁啲血去咗邊啊？係，我反而想知啲血去咗邊喎，咁樣，哇，好多人驚喎。係啊，係啊，即係呢個經歷就係咁樣，但係冇事嘅。我知，OK，係冇事喎，咁跟住就血都唔會有事，你冇咗啲唔會有事，不過去咗邊咧？係啊，OK，咁同埋咁跟住就到我出院啦，個醫生話你可以出院啦，你禮拜1咁樣叫我啲血啊冇事啊，你係出得院噶啦。點不知又抽咗啲血走去驗咗之後又話唔得，又要再留院喎。咁咪留院又冇事喎，咁個醫生都話冇辦法醫到你，你又好似冇事又好似有事咁樣。咁啊叫咗我出院，跟住到我而家我都冇嘢做，都係休息噶啦。咁唔知係咪即係因為我曾經許下個諾言話減壽10年有約，即係同我爸爸頂咁樣。咁然之後而家唔知有冇天憐憫我俾我嘆翻10年咁樣咯。咁而家都唞咗6年幾啦。咁即係仲有4年啦嚇。唉，即係如果咁講法啊。咁我就想有一個故事就可以同你哋分享下。好啊。因為我真係覺得我都唔識點講啊。咁事發咧就我啱啱我買咗呢層樓，但係呢層樓咧我就係97年，即係96年尾97年買嘅。咁我買入，咁啊照舊裝修啦，跟住就收樓住啦。喺邊先？就係沙田嚟嘅。沙田，係啦，跟住就點講咧？咁我就入去住咗頭嗰個2個月冇問題㗎。咁就後尾就我朋友，即係一個好 friend 嘅朋友，佢阿哥出咗事啊。咁呢單嘢佢
點講咧？佢哥呢單嘢出咗事，就又買晒報紙，又上晒新聞噶啦。咁佢哋就點講咧？嗰啲叫啱脱完校。咩話？佢哋因為佢哥出咗事啊，喺大陸俾人殺咗啊。咁但係咧，嗰個犯咧竟然可以走得甩啊。我都唔知點解可以走得甩啦，嗰個大陸政府就當冇事發生啦。跟住就佢哋就全家人，即係嗰啲叫做咩脱孝啊，咪即係唔夠100日上人哋屋企嗰啲咧。嗰啲叫乜嘢啊？因為我唔係好熟啊。唔夠100日就上咗你屋企，因為就好似覺得大家有啲衝撞，應該唔應該上嚟係咪？咁但係佢哋就可能係啦，就好快脆脱下，因為有啲人就而家就唔會咁守得咁嚴啦。嗰個係咪啊？個日子咁樣係啦，因為嗰時我諗住佢唔開心，開頭就諗住原本佢一個人嘅，咁啊算啦，冇所謂，因為你真係我好朋友嚟嘅。咁啊好啦，俾你上嚟，哎呀，時不知一開門就佢全家人嚟㗎啦，10幾個，我又唔好意思開，又唔好意思唔俾佢哋入嚟，即係你明㗎啦，好難，即係好難推㗎嘛，係咯，係啊，佢全家人，佢姑啊，佢屋企人啊，即係任何人上晒嚟。咪上嚟做乜嘢啊？佢話上嚟探下我喎，因為之前我朋友冇講。即係佢其他嗰啲上嚟嘅親戚，你有冇見過？我係唔識㗎，咪冇啊，係啊。OK，好。我諗住就係咁樣，跟住咧，我唔好意思推啦，咁啊過咗去啦。跟住咧，真係好神奇啊！由嗰晚開始，我就都有少少古怪。開頭我以為我係眼花睇錯，因為我當冇嘢。跟住咦，如是者唔係喎，唔對路咯，真係見到一個黑影咯。咁就因為本身間屋大啊，喺個走廊，成日喺走廊嗰度行過，咁我當冇嘢，因為我覺得我又冇害過佢，冇所謂啦。咁我就唔理佢啦。跟住後尾就越嚟越誇張啦。我喺間房，點解唔睇電視咁得意嘅？有個人影，因為我個衣櫃都，因為我個間都成10尺樓底高㗎，個衣櫃係做㗎。咁啊乜嘢？個人影真係好似人行路㗎喎，貼住我個衣櫃。由左行右，跟住就咁樣啦。係你一個人見到定係屋企人都見到噶？唔好意思，你講咩？係你一個人見到還是其他屋企人都見到？唔係，因為我一個人住。我一個人住。係啊，我一個人住噶。跟住睇住佢嗰個影咁行咯。我都仲未識驚噶。咁我覺得冇嘢，我就唔理佢啦。跟住就開始身體弱啦。跟住咧。就隔冇幾耐咧，仲大件事啦，就有2個黑色影啦。淨係黑色影，我覺得係嗰個影咧係似男人，唔似女人身形嘅，係好高大，一個比一個高半個頭左右啦。個身形係2個，好明顯2個。由嗰陣時開始咧，我就不停係咁病。一到夜晚黑咧係發高燒，燒到103度、04度咁嘅。但係日頭咧冇事，係夜晚開始先燒。咁如是就過咗半年。咁我呢半年內咧，哇，真係〜又入醫院啊，出入差唔多半年啊！你諗下，我可以無端端冇事冇痛都可以有意識不平衡住1個禮拜，又唔知咩事噶喎，即係乜嘢病都纏身咯。咁好啦，我覺得唔對路啦，咁我就真係租間屋出去啦。因為其實我連新裝修住都唔夠1年，我就租俾人住啦。咁開始租俾人租咗3台客，咁頭1台客冇嘢嘅，住咗2年冇嘢，第2台客2年就冇嘢，第3台客。咁我原本即係第3台嗰時冇嘢嘅喎，開頭我都覺得冇嘢，因為佢仲好健康。跟住咁啱依家個樓市咧，咪開始升起嘅，啱啱上年頭，我心喐喐想叫佢係啦賣咗佢，跟住蝕少啲賣咗佢。跟住咧嗰個租客就唔肯賣，跟住後尾好啦，唔肯賣，佢唔肯搬，即係唔肯搬，係啦，揀要我再簽，好啦，我咪無奈要同佢簽。跟住簽咗唔夠2個月，佢就打嚟同我講係胡小姐，因為嗰個係一個外籍人嚟㗎，佢就同我講話唔好意思，我真係再交唔起租啦，我要走啦。咁我其實冇所謂嘅，你搬走仲好啦，個市道咁好。係咯，你想買嚇？跟住佢竟然同我講，因為佢個老婆嚟㗎，佢同我講話佢老公入咗醫院啊。我問你咩事啊？佢話生 cancer 咯。跟住我覺得好唔開心啊，跟住我就冇理啦。跟住好啦，唔緊要啦，你唔租，我心大心，即係我自己心大心細，唔緊要啦，租翻嚟我咪買咯。跟住好啦，咁樣啦。正當我考慮買唔買之際咧，嗰個直情嗰個租客咧都好似好嚴重啊，正好要急住趕住杯啊，即係急住要搬咧。佢身體直情嗰個醫生就同太太講，太太同我講話，如果好彩就
可能出到院，唔好出去出唔到院㗎。係啊。係啊，跟住好啦，我其實已經心知不妙㗎，因為我知道嗰間屋係有嘢，但係我唔知佢哋信唔信呢啲啊嘛。咁我就同呢個 case 就同我朋友講咯。咁我朋友咧，佢就好中意玩佛牌嘅。咁咧，佢喺佛牌就同嗰個泰國師傅講，就講翻我呢個 case 俾佢聽。跟住佢唔知點樣，我唔識啊，因為唔知點樣算啦，佢就同我講話唔好翻去嗰間屋啊，叫我。咁其實咧，佢最神奇就每次我翻返嗰間屋收樓咧，我就好怯㗎。咁你心理上已經出現咗恐懼先啦。第一啦，因為我自己驚，我唔知點解。覺得好有壓力啊，因為其實間屋係我噶嘛，但係我唔明點解會有咁，但係之前我住嗰陣時都冇咁誇噶，直情係依家每次收翻嚟都係咁最尾呢次咁好啦，見到嗰個 case 咁樣，我都唔敢住啦，因為嗰個租客已經出事係病成咁，因為我係 check 過佢真係有病，唔係話怎講，佢原來真係有病入咗醫院。但係病啫，咁佢都有權病㗎，你話佢住咗起碼2年。多噶咯喎，係啊，我就跟住我咪諗下死啦，係咪咁巧咧？會唔會係嗰啲嘢咧？我又唔敢講，因為我知道嗰間屋係有嗰啲嘢。跟住我就跟住冇辦法啦，要收翻樓嗰日，咁我就我男朋友同我媽媽，我覺得最神奇就係後半橛啊。係咩啊？我男朋友同我媽媽就上去，因為我唔想裝修啦，諗住抹乾淨間屋，好好睇睇，賣鬼咗佢。咁咧嗰時就未有人嚟睇樓嘅。咁啊，佢執屋同我一齊執屋啦。我最記得係得我男朋友同我媽上去，好啦，執乾淨間屋。咁啊，隔咗成個幾兩個月都吉咗喺度賣唔到啊。咁後尾咧就突然間有台客，可能咁啱市道好啦，胡先生賣到嗰層樓，咁我梗係好開心啦。咁啊簽約嗰日，由嗰日開始咧，就真係好神奇啦。我覺得好奇怪咯，由我簽約第一日簽咗啦，第二日我男朋友出咗事啦。點樣出事？係工業意外咯。出咗事，最神奇就係出咗事都唔緊要啊，跟住咧都唔夠，即係隔咗一日啫，即係第三日。第3日挨住第4晚就輪到我媽媽出咗事，入急症入醫院要，佢從來都身體好好噶。又係咩事啊？佢今次佢話佢個腎啊無端端腎直情要叫十字車，要人抬走，佢冇辦法行到，無端端即係急轉直下咁樣咯啲病。跟住嗰個師傅就我朋友問咗師傅咁 case 過唔好翻嗰間屋咯。咁最神奇咧，我就覺得兩個就係佢哋兩個，因為我媽媽同我男朋友住嘅，雖然嗰個公立醫院係唔同地區，但係咧嗰個層數咧，我冇記錯應該係4樓啊。但係咧佢哋雙床嘅 number 雖然唔係同一個 number，大家同嗰張床位都係咧，你貼住門口咪㗎有塊落地玻璃嘅，都係嗰張床位咯。我覺得好奇喎，呢個又太巧合啫，又覺得唔需要穿鑿附會呢方面就。你覺得有冇我就會覺得就係第一樣嘢，即係你朋友嗰次嚟探你咧，成家人嚟晒呢樣嘢，反而係未係啦解釋唔到嘅。即係同埋如果根據阿胡小姐所講，就係佢哋出現咗之後，你間屋就先開始有黑影，即係之前係未有嘅。冇係咯，就係呢樣嘢。未諗，即係可能係比較奇怪啲咯。咁但係嗱，你話有師傅噶嘛？你問過師傅噶嘛？唔係我，因為嗰個係我朋友。係個朋友啦，佢識呢樣嘢啦，係咪？咁佢有冇話真係有嘢喺度咧？佢 check 唔 check 到究竟嗰2個靈體係咪就係呢家人帶嚟嘅咧？佢有冇講過呢件事咧？咁呢樣嘢我又唔係咁清楚，因為我朋友同我講，因為佢將我個呢個 case 咧，佢就同佢講，佢唔知點樣算出嚟，就話叫我即係同佢就同叫佢個同學講話叫我朋友咧，即係叫我就唔好翻呢間屋啦。所以我由我簽約到我埋呢層樓，我跟住就未上過去啦，我直接喺律師樓交收咯。OK， 地產君咧就喺 chat room，佢就話嗱問下，因為可能佢都識一啲地產嘅嘢咁樣啦。佢問下你係邊間屋苑，你可以唔使講全名，類似近邊度咁樣咯。咪沙田咯。我知，咁沙田咁大。火炭區咯。火炭都會係私人樓、公屋、私樓。私樓近呢個火炭火車站。得一個嘅咋，我諗。即係火炭火車站上面嗰個啊嘛。係啊，得一等嘅咋。我一講好明顯知邊間噶啦。咁我諗地產君應該知係邊個噶啦。係啊。咁嗱，你冇住大概有冇幾多年啊？5年。我冇住好耐啦。你3台客啦嘛，你已經過咗。3台客嗰度都拉咗成3年。
係咯，係咯，你都前後8年啊，8、9年都有咯。嗱，咁你有冇聽到佢哋任何一個住客講係見到鬼先？有冇？冇講過，有冇講？所以係我唔知道佢哋係唔知道啊，定係冇啊，定係我特別敏感？因為我真係嗰陣時住到病到咧，係七彩嘅。一度因為我係我嗰個頂樓樓上係嗰啲空中花園嚟嘅，即係天台嗰邊中花園。我開始奇怪，點解到夜晚黑做到電視機聲咁嘅？好似即係好似有電視機聲，但係聽唔清楚嘅，好似罩住咁樣咧。我覺得奇怪，咁夜仲開咁大聲嘅，我覺得奇怪點解樓上會咁嘅？諗諗咦唔係喎，樓上係冇可能有屋有剩咯，即係冇可能有電視機擺，因為嗰個係花園嚟嘅，即係佢樓上佢嘅平台花園咯。嗱，我首先都覺得你都唔好太賴你個朋友先，因為第一佢未必可能真係帶咗啲嘢唔好嚟，又未必真係嘅，可能佢都唔知，佢根本就唔知，或者佢哋真係一家人個運氣真係唔好，因為有人出咗事，咁嗰家人個運氣都係唔好噶啦，或者佢哋令到啲靈體沾咗跟咗去，佢哋去咗你屋企咁樣，即係可能佢都冇心㗎，其實係。但係即係我知道，但係我真係做咁成10年啦，啱買咗啦，然後我真係即係忍住個心咧，真係好辛苦啊！又唔知點解，又自從又賣完嗰層樓之後開始咧，我個身體啊同我個運氣咧，係真係覺得係走下坡嘅。我係未買之前咧，係好似一個山咁係上緊嘅不停。自從又入完住嗰間屋打後咧，我就向下啦。即係自己知噶咁樣咯。不過有時咧，即係人買屋咧都要夾嘅，即係可能你係中意嗰刻同你夾唔夾係另一回事。即係或者可能之前有2手住客，佢都冇事，即係住完2年都一啲事都冇嘅，又冇病，又冇話見到咩黑影，即係可能真係佢哋命格可能係識得住得到嗰度嘅，係咯。嗱，咁你而家係買咗噶啦，簽咗去賣噶啦，係啦，已經賣咗噶啦。係啦，咁基本上係已經搞掂晒噶啦，搞掂晒，係啊，即係錢都交收晒噶啦。係啊，交收晒噶啦。如果唔係，我都其實我覺得點講，我都唔係咁好意思嘅，因為講出嚟，因為我就覺得即係點講，揞住個心度咧唔講，即係唔講好似唔舒服。但我有時好希望，如果譬如佢呢個其實佢呢個係一台外籍人客嘅，佢中文唔係好叻，咁佢咧要叫佢嗰邊嘅另外嘅同事講中文咧，有時打俾我講佢嘅情況咁樣咧，我覺得如果有機會佢聽到嘅，我都好想知道佢依家個老公係點咯，因為我知道佢嗰邊係好嚴重啊，病得咁樣咯。我諗又唔需要太自責啦，或者呢樣嘢，第一你又唔想，同埋我都講啦，佢都入住咗都一段時間，佢唔俾你賣，佢梗係覺得舒服先至再住噶，照計係咪啊？我真唔明咁。我諗未必關事咯，係咯，件事係純粹可能真係個別嘅健康問題啫。係咯，我諗真係巧合嘅機會真係大好多咯，即係唔需要太自責啦，我都覺得。咁我想請問你咁多，好似我賣完1000又開始就太多嘢發生啦。我覺得真係咪點解會咁巧咧？當時我覺得係咪做戲先會有咧？但係真係出現咗喺我身上。哇！我真係好唔開心噶，買完之後會咁樣出現。嗱，有時係咁樣，你唔知道自己幾時個運唔好嘅，係咪？可能咁啱你賣完之後，你就啱啱可能轉一個運定係點樣咧？咁你好自然就將兩件事就合併咗一齊睇啦。係，可能唔關間屋事嘅喎，純粹真係。咁你自己啦，而家既然講到問題咧，你有冇再去揾啲師傅去處理？我冇㗎喎，冇啦已經。其實咧，我即係講翻起咧，我其實由好細個開始都已經遇到啲咁嘅嘢，我讀小學已經係遇到，但係我哋嗰陣時根本就唔識咩叫做嗰啲污糟嘢，係根本唔識嘅。我到我做咗咁多年人，原來嗰啲係污糟嘢。我其實好細個已經遇到，但係我遇到咧，我都係聽到聲音啊。我最近見到黑影，最厲害一次都見到佢好似一塊好透明嘅白色布咯。係點樣？點講啊？嗰時好細個諗。幾年級就喺個天花板，就好似可以拱開嗰一類嘅天花板咧，咁嗰個天花板咧就係開咗嘅。咁我唔知點解去完廁所就見到有一塊好長嘅白色嘅透明布，即好似人哋拉腸粉嗰啲咁薄嗰啲咁嘅質地嘅。咁當然冇佢咁厚啦。睇住又好長掉落嚟，跟住又慢慢又掉翻上去冇咗咯。咁樣。我有好多次嘅，有時見到啲黑影啊，同埋一到夜晚就成日聽到人哋叫我名，但我同我媽媽講過，但係佢哋唔信嘅。佢話當我發夢，但係我係唔係發夢咯，係點講？我係驚到一到半夜12點就會喊噶啦。你啲小朋友一到半夜12點晚晚都聽到咁樣。
OK 嗱，呢個小朋友個案啦嚇，咁最主要就係話，我哋覺得而家就呢件事應該你可以放低佢先，除非你真係覺得呢個嘅問題仲會繼續發生，係咪？又或者你覺得係有其他嘢係仲 follow 緊嘅，同呢間屋有關嘅。如果唔係咧，我覺得如果你自己咁驚呢樣嘢，或者同呢件事仲有啲黐纏咧，你可以再問下一啲你相熟嘅啲玄學又好啊，或者師傅，或者係咯，睇下揾到個方法。即係如果譬如之前你朋友幫你問嗰個師傅嘅，咁可以。如果你真係覺得你想有多啲資訊，或者揾多啲人問下意見，我諗亦都可以試下問下。即係如果你覺得你尋求個安心，但係就唔好覺得件事同自己好有關係先咁樣咯。我就覺得好啦，我一賣咗層樓，我想問你，其實係咪已經完結咗嘅咧？買咗層樓，其實嗰度嗰啲嘢根本係其實係唔會再跟住我，定係基本上會大家利是喺翻嗰間屋嘅咧？但我唔想害到人喎。嗱，喺咪嗰間屋咧，唔係我哋決定啊，即係唔知佢要留喺度咧，冇人能夠阻止得到嘅。係，但係同埋你已經唔可以再翻嗰間屋噶啦。係啊，其實會跟住我噶。你而家見唔見？運程好差。你有冇見佢啊？有冇見啲黑？你有冇見啊？因為我自從求完啲泰國佛牌之後就好啲啦，就少咗好多好多啦。係咯，咁我所以覺得你唔好諗啦，根本就唔關事，已經斷咗啦，同間屋係咯，斷咗個脈絡噶啦。咁人嘅運程好難講噶嘛，係咪先？即係三衰六旺都有啦，係呢樣嘢。即係我係咁所以你哋講咧，我有即係安全感啲咯，因為起碼你哋，我覺得即係我講呢樣嘢出嚟，即係分享下，我覺得個人舒服咗，因為我成日覺得我唔好對唔住下一家嗰啲買嗰個買家咧，我呢件事成日咁同自己講噶喎。冇噶，因為就算下一家究竟嘅運係點樣咧，你都控制唔到噶啦，因為佢有緣去買到呢間屋咧，某程度喺個緣分上邊咧，佢都要去受嘅。即係我覺得有啲師傅咁樣解釋係嘛，即係呢個冇緣，我根本唔會同你買到呢間屋。即係等於你以前啲住客2年咁乜事都冇嘅。係啦，即係同佢真係冇緣嘅，咁大家就互不相干咯。冇噶啦，其實係啊，咁所以我覺得你唔需要諗啦，已經。OK，好嘛，唔該晒你哋啊，好開心啊！